睇撈樓啊！係撈啦，撈樓啊！我睇下我呢個係咩料先。40號撈樓，好似有鹹喎。屋企有好多嘢。好線啊！我頭先都試咗。其實陣間可以試埋套35嘅，因為而家你笪地凍咗啦嘛，係。你唔敢開太勁。我而家呢套就正常啲嘅，因為40嚟嘅，因為油啲咯，要係啊。係開油嗰下。佢算係咁啦，食到尾冇邊係嘛？即燒住落咯。陣間做35好啲嘅。一個我諗煲湯嘅喎。哇！唔得喎，係咯，我要做反應，我要，嗱咁嘅堅持啊！我翻嚟啦，我要翻嚟啦，我要翻嚟啦。睇下後邊翻嚟。但係整體咧，佢甩嗰個效果都大。唔係佢好平均咁樣甩，佢唔係突然間係啦，佢唔係突然間，但係佢枕住射住去嘅。用低一個機應該 OK 嘅。係啊，佢枕住射住去嘅，但係佢係可以有。但係無止境咁樣射嘅係。係啊，你一收油佢係埋翻嚟啊！電板收晒一流啊！開始咧夜咗啦，有啲下氣啊，小心啲啊！有少少冇水都唔嚟啊！係啊，因為你熱得咁緊要，一降溫咧。你有啲冇水情節，我都要開油去甩嘅。好難講喎，呢度線喎，你可能睇啲場咧。可能喺灣仔 OK 喎。係啊，灣仔我諗最 standard 都要30。但係因為我直路尾佢行到咯，唔即仲可以肯有過，係啊。要和油咯，和油渣咯。唔係而家又真係有少少無水啲嘅。而家都係拆開兩面玩。疏，掉攞油添。咩事啊？哎呀！唔係真係一開始真係有啲好似溫度不計咁樣好似。係啊。
啲水氣有嘅呢度。係因為食路尾都可以呼雞入嘅 OK。如果你食路尾呼雞入唔想倒就咁樣得啦，我喺度調下咯。你用呢條叉行得咁好嘅？係啊，我話大氣。你可以咁樣衝落去。呢個冇大力坐啊，真係。你居然唔得啊！咁樣行埋到35咁要。會舐翻啲啊！嗱，我啲行因為啲膠水色啊。唔好讓我啦！咁難得，梗係同佢玩啦！係咯，點會都讓我啊？咁難得。你睇睇住瓜幾時跟啊？唔係而家跟幾時跟啊？哇！佢唔好搏命啊，佢唔使咁搏命啊，阿總記錄佢前有入啊，佢就係要用機行晒啊，我轉頭。哇！冇問題啦，阿公行咩數？應該買啦，冇啦，冇得買啦，我都想買啊！你好啦，嚇？少都係我一開唔到盡有。我就紅白噶喎，老細。我啊冇啊，嗰啲冇得加。咁多啊！呢個見唔到。呢嚿唔係呢個係電尾嘅7200歐牌，我都唔係好開到有。我睇到啱啱講嘅，有嘅嗱有嘅，都有嘅。我係開有容易搬啲咯，搬到加油咁樣。但係而家唔作份啊，你睇收睇係啊。屌你都冇啲都俾啦！我都係條片嚟嘅啫。有我都。睇咩條片啊？而家車你搬下咧，你都要係學下抖嘅車。陣間借你㗎，鋼板試下先。下一排電啱啱完咗。哦，完啦。係啊。我都唔揸。我都想試下鋼板係咩？揸下一排玩。我剩翻好啦，佢小公司。
又係入嗰個位。入邊，咦？安全。喂，到未啊？過去屯門嗰邊。過去夜場。唉。Stop recording.